好眼瞓啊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 啊！我而家係完完整整100%啱啱瞓醒刷完牙嘅狀態啊！因為我發現自己好耐都冇拍 YouTube 片啦，所以今日咧我就會拍一條 Get Ready With Me 啊，然後陪大家傾下偈，上面 update 下我最近發生咗啲咩事啦。Let's go！ 我頭唔知點解最近咧係成日都打劇咯，跟住瞓醒佢都會打劇，我懷疑係靜電嘅問題。我琴日發現咗，我應該有3個月咧係冇 update 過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究竟呢3個月咧我做咗啲乜嘢咧？一陣都可以同大家 update 一下。一樣最大嘅改變咧，就係我開始咧由我嘅平音或者有劉海咧，慢慢變到冇劉海啊。因為我覺得咧，人隨住年紀嘅增長咧，係可能需要一啲成熟少少嘅髮型。咁當然啦，我都好中意可愛嘅自己，但係只要將啲頭髮留喺個尷尬期嘅話，你想可愛又得，又想成熟又得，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咧都係我最近有 update 嘅一啲小嘅改變。哎呀，未開聲，完全係勁沙聲。我今日嘅行程都頗豐富嘅，我有一個占卜啦，跟住要去一個活動展覽啦，到最後咧我要翻超級拍片。最近就快用晒啦，俾我。呢一支係攞嚟維持穩定肌膚好重要嘅一支爽膚水咁嘅東西，好好用。我眼瞓啊！呢個轉季天氣咧，真係瞓咗落床之後唔願起身咯。今日想化一個成熟啲嘅妝容 ，con 都可以戴，嗱拍2條。係咩咧？呢個我喺台灣買㗎，超好用。跟住台灣都有買咗第2個月 con， 呢個都好靚，好好用㗎。但係我見到佢喺香港咧已經開咗分店啦，所以其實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呢個 Moody 咧係可以喺香港嗰度買到嘅。呢個牌子係超級好用，同埋佢係勁自然啦，所以我買咗好多囤積喺度。我今日戴呢個 Nikoni One Day Con， 跟住係14.2嘅。呢3個月咧，我發現自己係非常之重視喺我嘅 IG Reels 嗰度，所以咧我係真係唔小心忽視咗 YouTube 嘅。而家轉季天氣啦，佢啲皮膚有啲敏感，呢個位係紅咗同埋生咗一粒暗瘡，好耐冇見過佢喺呢個位生暗瘡啦。而家用緊呢一個The Body Shop 嘅 Day Cream 啊，佢係好舒服、好溫柔嘅一種香味嚟嘅，所以我都幾中意呢一隻嚟嘅。淨係用佢咁樣打底咧，都已經非常之足夠啦。防曬真係好鬼重要，我唔係好明點解有人唔搽防曬。餐嘅呢支防曬完全唔會撞到我任何一隻粉底，極愛。有時候我做 gym 咧，我都會直接就咁搽防曬，跟住就出門口。如果大家做 gym 嘅時候見到我，切勿相認，都唔好望住我，因為我個樣係極頹啦，同埋我會聽住歌啦，沉迷住喺我嘅歌單入邊，係會冇乜表情。我相信都會嚇親唔少人。我而家把聲真係超難聽咯，係完全未開聲嘅狀態。講起未開聲，有啲嘢好重要唔記得食，就係維他命。呢半年咧唔知點解我 keep 住病，搞到我身體虛弱咗超多。所以咧，我係有食維他命嘅習慣啦。呢一隻我覺得 OK 嘅，食咗食咗之後咧，似乎都冇乜點病。濕條紋呢個係魚油啲 fans 啊，跟住仲有益生菌，益生菌係粉狀，我一陣再食。同埋最近實測緊呢一隻喺 Fred 度非常之 hit 嘅便便軟糖啦，聲稱咧食咗之後2個鐘可以屙靚屎啊！喺松本清買，跟住我食咗幾次都似乎係有屎屙嘅，但係咧又好似冇得到一個確實嘅證據喎，所以我一直都冇拍片。which 我介紹咗俾十冰啦，十冰介紹俾佢媽媽食啦，跟住佢媽咪係買咗一大 pack 翻嚟嘅咯，佢覺得係 work 嘅。好，跟住粉底，今日用咩粉底好咧？Long lasting 啲嘅，好似穩陣啲。我用 Suamura 你知啦就。我想講咧，我真係非常之期待聖誕節嘅來臨啊！因為聖誕節咧係我最中意嘅節日嚟噶，我好中意嗰個聖誕氣氛。冬天嘅時候咧，戴住格仔頸巾，然後喺條街度行咧，睇落凍凍地又暖暖地嘅感覺。我可能輕輕冚多一層先，因為我今晚要翻去拍片，個妝咧都真係有啲需要 long 啲嘅感覺，但我就重點遮咗喺啲容易脫妝嘅地方。呢個疊2層嘅感覺都唔會話好厚。其實我係幾中意呢支粉底，但好似冇乜人講咁。跟住就要遮黑眼圈，
JIX 啊，我之前其實係冇重點點樣遮黑眼圈，但係我發現遮咗黑眼圈之後咧，個人係精神100倍。我又唔係瞓得唔夠多喎，但係只不過係我天生就有呢個淚溝黑眼圈嘅問題，都冇乜其他需要特別遮嘅地方啦。所以呢盒可能帶埋出去先，因為我今晚驚要補妝，要趁咧所有嘢未乾之前化咗先。例如有呢一個啦 ，FWEE 啊，佢係可以搽喺當唇膏啦，同埋當胭脂用嘅。對我嚟講，呢一隻色咧實在太淺色啦，所以我係用唔到佢做唇膏。我發現用佢嚟做胭脂咧就非常之自然啦。咁啊攞隻手指啦，輕輕咁樣拍喺個面頰嗰個位，跟住再 blend 開佢咧，基本上你就會獲得一個超自然嘅胭脂啦。感覺咧就好似你啱啱瞓醒冇化妝，白裏透紅嘅感覺。我想分享下我支眉筆，真係一支好長嘅筆啦，跟住我一嘢唔小心拍斷咗佢，佢而家變咗2支短短地嘅筆。畫眉係非常之安靜，因為畫眉係我最唔擅長嘅一盒。成熟嘅妝容咧，你會覺得係用咩顏色嘅眼影咧？我自己咧超多嗰啲大地色同埋紅色嘅眼影，睇呢個啦。好，我今日決定用 Bobbi Brown， 佢咧係4隻顏色嘅眼影。唔知大家最近有咩打算，有咩玩法，有冇人 plan 去旅行？我真係好想去日本，但係咧我嘅時間真係唔係好允許我去一個日本之旅咁樣。好掛住日本，好想去日本嘅聖誕啊！好想試下喺日本落雪嘅時間下食住 KFC， 跟住喺棵聖誕樹下低等人約會嘅感覺，有冇成熟嘅感覺咧？希望有啦。Oh my god！ 我啱啱係冇錄低啊，講咗呢一個My Terry 嘅碎粉啊，因為咧佢真係比我想象中紅得太多了。我原本以為咧佢白色啦，上到塊面應該係勁死白啦，但係唔係啊，佢係會令到個皮膚毛孔咧完全係提升到另外一個層次。所以呢盒嘢我真係覺得佢相逢恨晚啊！我揾唔到第二個形容詞啊，點算啊？嗱，其實我化妝真係比想象中快，咁咧就打個陰影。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我真係覺得好好用嘅、超好用嘅眼睫毛夾啊！我喺 Muji 嗰度買嘅，呢個有第4支啦，呢支30-40蚊嘅夾啦。佢夾完之後咧，你就算唔搽 mascara 咧，都可以 hold 到1整日啊，就好似做咗個蛋白咁樣咯。呢一個係十冰送俾我嘅唇膏，係我人生第一支 YSL， 好靚好潤。個妝大致上完成咗，跟住就要諗下着咩衫，同埋要夾下個頭先。今日嘅髮型係點咧？其實我覺得今日應該係大波浪，但係我冇時間捲咗大波浪。換衫時間，一套就我第一套佢話 MK 啲嘅衫啊，跟住第二套繽紛啲嘅衫咧，今晚拍片俾大家。想問大家咧，最近其實咪都係好沉醉睇 Reels， 冇乜睇 YouTube 咧。我自己嘅個人習慣咧，係真係用少咗好多 YouTube 啊。就算我想 hea 時間咧，我都可能真係去 Netflix 嗰度揾套戲嚟睇。夾翻個頭先，係啦，深深耳環 get 到。但我懷疑咧 YSL 呢支唇膏如果攞嚟上鏡嘅話，應該唔係好夠色。今日嘅妝咧就差唔多啦。呢個就係我今日嘅妝容。如果大家想睇我今日一整日嘅 vlog 嘅話咧，就喺我 IG 嗰度睇啦。希望可以再同大家傾偈。差啲唔記得咗同大家講，出門係一定要噴香水。我係一個非常之重視香氣嘅人啦，已經喺無數條片好認真咁樣同大家提及過噶啦。最近我用 Clean 嘅香水，好舒服啊，簡直就係秋天嘅味道啦！癲啊癲啊 ，collection 慢慢咁用，拜。